佢話係為我好，但係點解佢箍得我咁緊咁唔舒服㗎？所以我哋決定返嚟揾個真係啱你嘅人。你對於擇偶條件方面咧，有冇啲乜嘢理想嘅條件啊？一定要有嘅。最緊要夾咯，我諗。其次就舒服啊，唔好箍得我好緊咁樣咯。我係 Mandy 啦，咁平時就比較外向啲嘅，中意填滿晒自己個 schedule 啦。除咗中意打波啊，就會中意同啲 friend 一齊出去玩啊，可能行下山都係比較 outgoing。咁你做運動嘅時候咧，你會着啲咩類型嘅內衣啊？做運動就一定着翻 sport bra 嘅，打排球都係個高強度嘅運動，同埋都大動作，成日都要跳啊，遞高隻手啊咁樣，所以就中意着翻嗰啲。小姐你好，你有咩想改善嘅地方啊？着衫有時呢度會好多鬼樹肉節出嚟啦。其次就係上胸啦，你見上胸都係比較薄，冇乜肉，膊頭唔識校個條帶，唔知係好似駝背咁啊。因為其實你而家個胸圍咧着得太低啊，一定會大細胸出現啦。其實你最唔好咧，就係個膊頭啊，好斜膊，仲要曲膊，仲要係鴛鴦膊。咁變咗咧，我哋其實要將個人咁樣伸直翻，你睇唔睇個胸即刻上翻嚟啊？因為佢長期條韌帶咁掹住，咁咪變咗呢度有個拉力咯。你覺唔覺得而家望翻佢個上胸比較豐滿啦，個膊頭咧挺直咗少少啦？好滿意啊，因為完全估唔到佢係可以咁貼身啦，但係又有樣喎，又唔會箍到我好緊喎。呢隻你係覺得着落去係舒服啦，同埋你覺得個人會企直咗，會又真係有提升個感覺咯。佢話你咧幫佢揾到一個貼身伴侶啊，我咧就幫你諗好個朵㗎啦，你就係我依屆月老喎。點啊你聽完？